佢咧係我嘅細佬 George， 呢個係我嘅媽咪，呢個係我嘅爹哋。粉紅豬家親，冬季遊戲。今日 Peppa 同佢嘅屋企人一齊喺雪山滑雪。我哋應該滑邊一邊好呢？雪山嘅一邊係平啲嘅滑雪道，而另外一邊就係條好斜嘅滑雪道。啊！我唔想好似上一次咁喺咁斜嘅斜坡滑落去啊！冇錯，你上次滑得真係好精彩㗎。舊年豬太太喺雪山度滑落嚟，滑過啲商店，一路滑翻去屋企門口。佢仲贏咗冬季遊戲嘅獎杯添。媽咪，你滑得真係太好啦！係嘅，但係我唔係諗住咁樣滑落去噶，所以應該唔會再發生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就喺呢一邊滑啦。豬先生、豬太太、Peppa 同 George 就喺冇咁斜嗰邊滑落去啦。呢啲係 George 嘅朋友 Richard、Edmund、Susu 同 Sasa。George 同朋友一齊滑雪，好似一條長長嘅毛蟲咁。Peppa 你好，佢係羊女 Susie。Susie 你好啊，我中意滑呢一段噶，佢成段都係咁又高又低，又高又低噶。哇！佢係 Mandy， 佢玩緊特別嘅單板滑雪。你哋好啊 ，Mandy 你好啊，睇下我點樣滑啊！佢係狗仔 Danny， 佢用嘅係滑雪板。喂，大家好啊 ，Danny 你好啊，你哋睇下我點跳啦！哇，你哋啲滑雪技術好好啊！係啊，你哋滑得幾乎同我哋兩個一樣咁叻啊！請問朱先生，你最叻嘅滑雪技術係乜嘢啊？你識唔識得向後滑雪啊？向後滑雪？我覺得咁係冇可能做得到㗎喎。講得冇錯，我覺得冇邊一個可以向後滑雪。大家都滑到呢條滑雪道嘅底部。滑雪真係好好玩啊！再玩啦，再玩啦！好啊，我哋一齊去坐滑雪纜車啊！呢啲就係滑雪纜車，佢會再次載大家翻上去山頂度。知唔知道啊？喺呢個世界上，我最中意嘅就係滑雪啦。Mandy， 我仲以為你最中意嘅係芝士添。啊，又係喎，芝士我都咁中意噶。大家都翻到雪山嘅山頂。咁我哋而家再滑過落去啦。耶！我哋再滑過啦。等一陣啊，唔好行住，難得大家咁啱一齊，不如我哋影翻一張合照啊，好唔好啊？但係媽咪，我哋想再滑落去山腳喎。哦，唔會用好多時間，大家盡量逼埋中間啦，咁先可以影得晒全部噶。好好啊，我再褪後少少就可以影晒你哋咁多個啦。媽咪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已經企咗喺雪山嘅邊邊㗎？知啦知啦，好好，而家影到晒你哋所有人。好啦，大家都笑下先啦。佢又喺斜坡滑落去啦。豬太太喺雪山向後滑咗落去啊！大家快啲，一齊去幫佢！媽咪，唔使擔心，我哋都喺後面跟實你㗎。豬太太經過啲商店，一路滑到返屋企。媽咪又是一路滑返屋企啦。我完全停唔到啊！跟住佢滑咗去幼兒園。哦，原來係豬太太呀！媽咪一路向後滑，喺雪山山頂滑到呢度啊！向後滑，豬太太，你真係超級犀利啊！我再一次頒一個冬季遊戲嘅獎杯俾你。哦，多謝你啊！我媽咪佢滑雪真係好叻㗎。Peppa 中意冬季遊戲，大家都中意冬季遊戲。